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齋咖喱啊，唔放肉噶，全部都係薯仔啊、芋仔啊、紅蘿蔔啊咁啊，呢啲芋仔啦，呢啲薯仔，紅蘿蔔，再放啲豆落去。呢啲豆好大粒啊，有啲浸，我浸過一下已經係浸開咗啦，有啲，但係呢，有啲仲係原封不動啊，成粒啊！我見佢好似我以前喺鄉下見過嗰隻雞子豆咁，但係呢，我記得屋企嗰隻雞子豆呢，大粒啲㗎喎。又呢個位呢，又彎啲嘅，唔知呢度啲豆叫乜嘢咯？但係應該都係類似嗰隻豆咯，咁大粒。我依家煲佢先啦，因為啲豆硬，放落個煲緊佢先，陣間再放薯仔、芋仔、紅蘿蔔。切開個紅蘿蔔先啦，呢個芋仔咁細粒唔使切啦。呢個切開兩嚿都好過。芋仔、薯仔，呢啲薯仔係喺農業嗰個市場嗰度買。哇！一大碟啦〜幾多？陣間煲好用嚟撈飯食，應該都好好食嘅。因為我喺唐人街呢買咗一樽咖喱粉啊，佢寫字話印度咖喱粉喎，我就唔知真係印度咁啦，所以我試下用佢呢隻粉嚟煮餐齋咖喱，切埋個洋葱先。切洋葱會流眼淚㗎喎，但係聽啲人講話砧板放啲鹽就唔流眼淚。等我試下，即刻放啲鹽落個砧板嗰度睇下先，係咪真係咁神奇啊？咁多咯，我用一半都夠咯，應該一樣公眼。邊個講話放鹽唔流眼淚？一樣流眼淚，係一樣係公啊！咁都得，話唔流眼淚，same thing，一樣。材料準備好晒，等啲豆煲佢幾滾先，再放嗰啲落去。哇！我煲到啲豆都腍晒啦，而家放薯仔啦。哇！真係好大粒啊！嗰啲豆真係腍晒啦喎。哇！啱先細細粒，依家咁大粒啦喎。陣間我懷疑都溶晒啦。我又倒返罐椰奶，結塔塔，啷下個罐先得。咁多水應該夠啦啩？陣間先放洋葱啊，放返多少少水。OK 啦，咁樣已經係浸過佢啦。好啦，而家加洋葱啦，啤啤聲，睇下點嘅樣，應該都未腍嘅。哇，佢差唔多啦。放洋葱。
哇！啲糊仔好粉，收返晒火，再慢慢煲腍佢。我而家嚟整啲咖喱粉落去先。好，我而家攞2斤好喎。哇！嗰個羹真係勁，1斤。2斤，放少少水，調開佢，陣間就倒落去。好，而家嚟放咖喱，我撈潮佢先，撈勻佢。而家要放返啲鹽落去，啱先冇放鹽啊，我嗰啲。漸製咖喱色啦，由佢煲一陣嘅先。我試下味道先。哇，2斤都咁辣㗎喎，啲咖喱粉。夠晒啦，犀利！放返幾粒白糖，而家放返啲油啦，我都冇放油，攬油，因為係齋啊，所以呢放返啲油落去啦，咁樣睇見就靚少少。應該撈飯好嘢，No. 1啊！再試多下，夠晒，夠晒，一煲齋咖喱煮好啦，大煲抵食。等我畢碗飯過嚟淋飯，爽！收火得咗，好一碗齋咖喱飯，有得食，是但飯先。我至鍾意食呢啲豆㗎喇，哇，好正，但係呢好辣喎，咖喱，但係咖喱嗰種辣我又受得喎，入鼻啊！試下個糊仔，個糊仔黐住，涼。未試過用糊仔煮咖喱嘅，不妨用糊仔試下，因為本身啲糊仔呢好滑啊，又撈埋嗰啲咖喱呢，真係唔同話你閒時食薯仔嗰種味道喎。又想食咖喱，但係呢，閒時係食開齋嘅朋友呢，可以咁樣煲一餐咖喱食喎，幾好食喎，唔使放肉都 good 啊。不過呢，辣到飆汗啊，越辣呢又越想食喎，咁怪嘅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多謝大家關注，多謝收睇。Aloha and Mahalo， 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拜拜，耶！真係好食。OK 啦，
拜拜啦，我要食飯啦！哇，真係停不了口嘅咖喱飯。